大家好，我係阿 D，怡保的故事。響怡保咧有好多代表怡保嘅美食啦，豆腐花咧就係其中之一啦。咁豆腐花咧係潮州人嘅美食啦。以前嘅人咧就一嚿豆腐花嚟撒啲砂糖啊同埋薑汁啊，就係咁樣食噶啦。你會見到佢哋台上咧就有一個砂糖噶啦，咁樣一層豆腐花就一層砂糖食落去噶啦。響怡保咧仲有一間豆腐花店咧，就保留住呢個傳統嘅食法嘅鼎豐豆腐花。潮州豆腐花咧，佢係傳統嘅食法。以前做豆花人大多數係潮州人，佢哋就係咁樣方便，bắt一嚿豆腐花、砂糖，喺入邊已經有花生、有芝麻咗嘅，咁樣有甜咁樣一碗豆腐花咯。佢就係冇煮糖漿嘅。響香港啊、潮州啊，最多係呢啲潮州豆腐花㗎。口感係仲要係食嘅砂糖，有花生味，有多少嗰個芝麻。帶香，有薑汁黐鹹，你就食到個滑，帶嗰個砂糖嘅口感。人哋睇到嗰碗糖啊，會驚。咩正改變啊？新時代變改變有糖漿啊、黃糖啊、薑糖啊咁樣。其實咧，你去解釋咧講嗰個糖咧係我哋糖漿咧煮上嚟咧，比嗰個潮州嘅糖仲更加多，係好多糖嘅熬出嚟。佢正變咗咁濃縮，其實個砂糖你睇下，我哋咁樣手埋一羹仔嘅啫，你睇到嗰堆糖，但係後邊冇糖嘅喎，係咪？我哋嘅糖漿一淋落去啊，四周圍都係糖漿噶啦。豆花其實兩個都係咁滑嘅，有啲滑咧係帶嗰個口感嘅潮州，滑帶嗰糖嘅口感。我哋嘅糖漿嘅咧係得個滑咯，滑香咯，冇嗰個糖嘅口感咯。係啊，其實咧正式食嘅，潮州人愛食呢個砂糖嘅口感啦。潮州咧有啲人咧係愛食甜嘅，做咩咧？一路食一路揼嘅喎，唔係嗰堆我俾你就係咁樣算數嘅，我仲一樽樽咁樣俾你哋咧，一路食一路自己加，仲要揼都要食到個砂糖嘅口感，正係潮州豆腐花。嚟到怡保嘅大家咧，想食豆腐花咧，就可以試下呢個傳統潮州人嘅食法啦。就呢個鼎豐豆腐花呢度有嘅。我哋下集見。